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香辣葱油粉條。呢個粉條咧，我哋係自己做出嚟嘅噃，仲要用咩做呢？用生粉做出嚟㗎。係咪幾過癮呢？嗱，千祈唔好俾佢嚇親，因為咧其實係好易做嘅啫。我哋即刻開始啦！務求要做到呢一個粉條咧，我哋一定要用一啲好質量嘅生粉咧去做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啲質量唔好嘅話咧，佢就會好容易散啊，好容易爛啊，成唔到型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今日咧我就揾咗一個質量非常之好嘅幫手咧，幫我去做呢一個粉條啦。今次咧就係用咗呢一個風車生粉咧去做呢一個粉條嘅啦。其實風車生粉咧喺香港咧已經有75年嘅歷史啦，咁啊非常之受飲食業界咧嗰啲中廚嘅歡迎嘅。嗱，佢嘅材料咧就係源自荷蘭，咁佢啲質素咧係非常之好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可以用呢一個生粉咧去做呢一個粉條啦。Very nice 噶嚇。好，揾個磅出嚟先，跟住咧要稱一稱啦。嗱，用開生粉嘅朋友都知道，用生粉去炸嘢咧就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生粉好適合高溫烹調啦。咁啊炸出嚟嘅食物咧，嗰個外層咧又薄又脆啦，食起嚟更加鬆脆香口啦。咁啊仲有可以用嚟醃肉咧，又可以令到啲質地變滑啊，又可以鎖住啲食物水分啊。咁啊其實咧用生粉做餸咧，優點非常之多。嗱，我想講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問咧，生粉咧同埋粟粉咧有啲咩分別啦？嗱，其實生粉咧就係用薯仔做嘅，粟粉咧用粟米做嘅，記住咯嚇。嗱，仲有咧，我會俾大家睇下啦。生粉咧其實佢本身你會見到咧係白淨好多啦，咁同埋佢嗰啲粉粒咧係幼細啲嘅。咁於是乎咧，譬如話我哋去做芡啊，或者係做嗰啲汁啊、湯羹啊，咁用生粉去做咧，好好多嘅，佢回水嘅程度咧就冇咁高嘅。嗱，粟粉咧，你打完個芡之後咧，佢會變翻水去散啊，嗰個情況係成日都會出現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用生粉嘅話咧，因為佢個粉粒嗰個密度高啊，咁而且嗰啲質地係薯仔啦嚇，咁於是乎咧佢散嗰個機會咧非常之低嘅。咁仲有如果你用生粉去做芡啊，做一啲汁啊，係會靚好多嘅，因為咧佢做出嚟咧係會有一個透明感喺度啦，同埋咧係會光好多、光澤好多。於是乎咧，你個餸咧其實做出嚟會靚仔好多㗎，就係咁咯。所以生粉咧係非常之好用嘅。稱好咯噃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要加翻少少鹽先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加啲水落去啦。嗱，加咗水之後咧，你去咁樣去搞咧，其實咧會有陣時棘住嘅。咁有個方法咧就係你去就咁熬下嗰個兜，咁啊等啲水咧就去沖散嗰啲粉，咁你去搞嗰陣時咧就會易好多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即刻順咗好多啦！你夾硬咧咁樣去搞咧，嘥力又嘥時間啊嚇。OK， 用啲水咁兜一兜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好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煮啲熱水啦，將呢羹水煲滾佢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啲滾水已經係煲滾咗咯喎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倒落去之前咧，就要攪一攪呢一個漿，因為咧有機會啲粉係沉咗底就唔勻循啦。攪一攪佢，好，非常勻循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倒一個滾熱辣嘅水倒落去。嗱，由佢咧就定一定。點解咧？其實我哋想個熱水咧煮一煮嗰啲生粉嚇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凝固咗啲噶啦。OK。咁咧就係我哋想要嘅嘢，然後見到佢凝固咯喎，咁我哋就開始攪佢啦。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要將呢一個麵團啦嚇攪佢勻循嘅，盡量唔好有啲粒粒喺度啊。有嘅咧你可以壓一壓佢，跟住咧繼續攪。OK， 好啦，攪到好勻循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再加啲生粉啦。咁我哋咧唔好一次過加晒，咁啊加1/3或者一半啦嚇，盡量攪勻循佢先。好啦，呢個狀態你會見到咧，有少少白膠漿 feel 嘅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再加翻少少水，等你咧可以搞得舒服啲啊！嗱，記住我哋做呢個粉條咧，去搞個漿嘅時候咧，嗰個目標咧就係盡量去將所有嘢搞得好勻循啊 ，OK？ 所以咧，你喺用羹搞呢一個過程當中咧，其實會用多咗時間嘅，因為咧你需要所有嘢咧都非常之勻循啊嚇！好好嘅運動啊！好，跟住我哋又再加翻啲粉啦。好啦，差不多啦，非常之勻循啦。嗱，
你咧可以點樣試佢係 OK 咧？你滗一羹上嚟，咁跟住咧佢一路滴落去嗰陣時咧係唔斷嘅 ，OK？ 嗰條線咧係唔斷嘅，咁咧就啱啦 ，perfect 啦，咁我哋咧跟住可以入個袋㗎啦噃。好，入袋，我哋咧揾翻個量杯啦，跟住咧揾一個擠袋啊 ，OK？ 我哋咧揾個量杯撐住佢，純粹係等佢易入啲嘅啫。揾個孤寒刮啦，就將我哋嘅漿咧倒落嗰個袋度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將佢打平放喺度啦。跟住你可以揾把刀嘅刀背，將嗰啲粉漿咧盡量推落去前面。其實我哋要將嗰啲空氣泡咧盡量整走佢先，跟住慢慢推佢出去。好啦，然後捲咗佢，然後慢慢捲上嚟。咁咧，你一陣咧就係咁樣揸住去擠嗰啲麵條噶啦。咁擠去邊咧？就係擠落一個熱水度啦。我已經煲咗個噶啦，我哋可以去擠噶啦。好啦，咁個水咧就已經係煲滾咗，跟住我哋會較翻呢一個細火，變成咧有少少好似蝦眼水咁樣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需要嘅嘢咧就係一盤冰水。咁呢一個唔係水喉水嚟㗎，呢個係凍滾水再加冰 ，OK？ 然後咧就有個撈啦，咁啊撈翻啲粉條出嚟啦。然後咧擺個量杯，個量杯咧就係俾你擠完之後咧擺翻喺度咁樣嘅。係方便你嘅啫嚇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揾個鉸剪去剪一個咧你自己中意嘅 size 啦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咧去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最好就剪粗少少，唔緊要，試下先。因為太幼嘅話咧，可能咧你擠出嚟咧會用啲力㗎，用咗力咧可能個袋會爆㗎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第一次做個口係粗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咯噃。咁一擠咧，開頭咧可能冇咁靚嘅。嗱，你擠咗之後停一停，跟住咧再擠，停一停，又再擠，停一停。點解咁咧？嗱，有陣時咧有啲人咧中意咁樣，哇圍住圈係咁擠，到最後咧你就會變咗咧有一條好長嘅粉條出嚟啦。咁啊到時咧好煩啦，因為咧你又要剪啊，又要成啊咁樣。咁倒不如咧喺霎嘅時候咧就已經做咗，咁你食嗰陣時咪冇咁煩咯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等啲粉條咧就係浮上面咧，即係等於佢係 ready 㗎啦。提提你呢一個咧就冇得心急嘅，因為咧我哋唔可以話較大呢個火等佢噼啪咁，因為咧太大滾咧佢就會整散嗰啲粉條，咁就無謂啦。好啦，咁佢哋浮起嚟咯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個瀝咧去撈佢上嚟啦，跟住放落個冰水度。放落冰水度咧就係想阻止佢咧繼續咧去煮嘅。嗱，第一浸咧經已出咗嚟啦，非常之靚仔嘅一啲粉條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做㗎啦喎。好啦，最後一紮，擎一擎先，跟住放落啲冰水度。其實咧最好咧，你就可以用手咧去啷一啷佢，咁啊等佢咧可以均勻地停止每一條麵條嘅煮食過程啊嚇。因為其實咧我哋放落冰水咧就係因為唔想佢再煮落去啊。好，我攞過嚟咧就係想俾大家望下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咪好靚仔啊？我覺得好靚仔啦已經。同埋咧佢係煙韌嘅。咁你想做到咁樣嘅煙韌程度咧，你就要揾一個靚啲嘅生粉去做啦。咁呢一個風車生粉咧 which is 係一個 good choice 嚟嘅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要做咩咧？揾個筲箕倒走咗啲水先。嗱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倒翻落去之後，我哋揾啲凍滾水，即係煲滾咗嘅室溫水啦嚇。咁我哋咧再沖洗下佢，咁啊等面頭嗰啲多餘嘅粉咧再清洗多一次，粉同粉中間咧就唔會咁黐，咁你夾啊去撈啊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好，跟住咧又係倒咗啲水佢喎。我哋咧去儲存呢啲粉條咧，你就可以放落一個盒度啦，然後咧再倒一啲咧凍滾水落去，冚翻個蓋，就放喺雪櫃度嘅。嗱，呢一個粉條咧可以當涼麵咁樣去食啦，即係譬如話我一陣咧會做一個汁俾大家嘅。咁另外咧，你都可以用即係熱嘅湯去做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你就唔好似平時咁樣話等我咧整熱個湯倒啲粉落去先，唔係咁樣嘅。你咧係將啲粉啊擺咗個碗度，然後將你預備好嘅湯滾嘅湯咧
倒落去，唔係將啲粉倒落個熱湯度煮，而係調轉啦，就係啲粉喺個碗度倒啲熱湯落去，咁樣去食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處理翻佢先。好啦，我哋做呢一個香辣葱油咧，很簡單啊！我哋咧首先揾個兜啦，咁啊，然後咧就倒啲油落去啦，跟住另一種油就係麻油啦，倒埋落去，然後我哋去燒熱佢。咁啊，燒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啲切切剁剁嘅功夫啦。好啦，整個汁啦噃，我哋咧有啲辣椒，新鮮辣椒啊，跟住咧我哋就切佢。好。跟住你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有一啲薑蓉啦、蒜蓉啦，同埋咧一啲葱花嘅。咁呢啲咧，我一早就整晒㗎啦。咁啊，揾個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咧好容易乾嘅呢啲。好啦，跟住攞個兜出嚟，辣椒放落去，薑、蒜、葱、糖啦，跟住呢個汁嘅秘密武器——櫻花蝦乾。然後等啲油一滾咧，我哋就可以辣落去噶啦。好啦，啲油咧已經滾啦噃，倒落去啦。跟住咧，哇，好香啦！攪一攪佢，因為咧我哋想啲糖咧就係溶得好啲嘅。哇，好正啊，好香啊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啲豉油咯噃，呢個咧係個生抽啊，跟住有少少黑醋。由佢咧就喺度攤一攤，咁啊起碼咧10分鐘，等啲味咧再融匯貫通多少少。OK， 嗱，其實咧呢一個粉條咧，你可以整定個汁啦，整定個粉條啦，想食嗰陣時咧就攞出嚟撈就 OK 噶啦。我哋等一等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撈咯噃。嗱，呢一個咧粉條我哋擎咗一陣水啦，個汁咧又已經 ready 啦，揾一個新嘅兜出嚟啦。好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倒個汁落去啦。哇！嗱，唔使一定倒晒嘅，倒少少先。跟住咧撈一撈佢。哇，正啊！再倒啲先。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！耶！哇，正啊！very nice， 好開心，自己做啊，好靚啊，我覺得，好好味，啲粉條好彈牙，好 QQ 啊！嗱，想做呢一個粉條要做得好嘅話咧，其實真係要揾一個好嘅材料啊嚇。咁如果你要揀生粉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試下呢一個風車生粉，因為咧佢嗰個材料係非常之好嘅嚇。OK，咁做出嚟嘅嘢咧就一定好啦。平時用開生粉，有啲人同我講話，哇，我用一羹嘅啫，跟住咧剩翻嗰啲我唔知點啦咁樣。而家有個食譜咧，你可以用埋剩低嗰啲生粉啊嚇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食多幾啖先。